嗱，跟住到第三條題目㗎啦。嗱，呢條題目咧就係玩咧關於 binomial theorem 嘅，咁所以大家咧有 program 就會好啲。咁啊，先講咗個 A part 先啦。佢就話1加 2x 嘅括弧5次，要佢將佢 expand 咁啊 ascending power 頭嗰3個 term。咁啊，如果係嘅話咧，大家有冇 program 咧？咁我入咗啦，你咪自己入翻咯喎。咁啊點入啊？咁你去翻 YouTube 打 binomial program 香文章，你會揾到我教嘅。program 1入落去，2入落去，5入落去，爆出嚟就1、10、40。佢話叫你去爆到去頭3個 term 啊，頭3個 term， 咁所以我哋就會等於10x 40個 x 2次，跟住就加點點點。嗱 IAL 咧，你唔加點點點都冇事嘅。如果你香港咧唔加點點點就會扣分嘅。咁所以寫埋啦，寫咗佢又唔會話你寫多咗扣你。咁啊，跟住留下 B part 咯喎，就1減 3x 嘅括弧4次，咁又係啦，照舊。program 1 1負3 4咁落去1負12 54 1負12 54，O 唔 OK？ 咁啊又搞掂多一嚿嘢啦。咁啊，跟住去到我哋嘅 C part 噶咯喎 ，C part 佢就話如果兩嚿嘢相乘嘅話，叫你揾個 coefficient of x 2次。中文同學就係 x 2次嘅係數。x 2次係數兩批嘅相乘非常簡單，呢兩個相乘 x 2次，呢兩個相乘 x 2次，呢兩個相乘 x 2次。咁我哋淨係攞數字啫，所以54減10乘12，再加我哋個40啦。54減120加40，最後咧就負26，咁啊成功咧就搞掂咗呢一條題目。